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南哥，今日咧我就要介紹下第二條地鐵線，叫做山水線啦。呢個係我細佬，我哋調咗最好用小黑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諗你哋都識我噶啦。係即係上面嘅一啲唔記得咗介紹先，呢個叫做橋底站。顧名思義喺條橋底下邊㗎嘛，係我要穿過條橋先可以過到對面嘅。下一個站呢，就係我哋嘅超近我哋嘅地鐵總部呢邊方塊隧道行到㗎啦，調住行呢邊。下面因為嗰個站嘅礦洞就因為下邊有好大個礦洞咧，即係我哋啲柱都係依呢個地方嚟起嘅，我哋冇分別啊，都唔會。我哋嘅別墅。係啦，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嘅別墅，呢個叫咩站啊？河流站好似喺條河流附近起嘅。呢個站係有兩個設計嘅，一個就用村莊風格，一個呢就係用現代化風格。係，我哋就簡單介紹一下啦。呢條路呢，陣間就知會去邊㗎啦。之後呢邊呢，就係我哋嘅別墅，呢個唔知咩嚟嘅，人工咧。係啊，之後我想喺橋底起咗個金庫。之後呢隻橋就係我哋嘅政府總部啦，地鐵總部，唔好用我哋有啲板做乜嘢，佢自己唔識起。之後我哋繼續去下一個站，下一個站應該係我哋史上最大嘅地鐵站嚟嘅，應該都係嘅，係山水線。呢個就等緊我啊！有隻臭馬喺出邊。唔好理佢。咪理佢啦，虐待動物。好，下一站好似叫做森林站定樹林站？森林站喺隔離呢，我哋嘅偉大建築，陣間知咩嘅啦。高頭就有。跌咗我嘢，好順利。我哋喺下面睇落嚟啦，下邊馬路。啱啱話喺嗰個河流站咪見到條路嘅？就係呢個啦，我哋係通過河流站嘅一條馬路，呢個係跟前面咧就係我哋嘅森林站。諗埋啊，細路，去呢度咧，入出我哋唔可以行出，可以行入。閂門啦，唔該。係。前往森林站，呢度呢，上面呢係有兩條樓梯嘅，如果冇嘅。呢度上去呢就係纜車站，我哋到時都會介紹。呢度唔可以上去，呢度係落嚟嘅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出口啦，係啊，陣間再講。其實呢邊呢都係我哋嘅站嚟嘅啫。係上面就兜我見到我哋嘅纜車站。好，飛俾大家睇先。就係咁嘅，好偉大啊！呢個建築，地鐵站標誌啦，起得唔係幾靚，係所以呢個站咧係好偉大。地鐵站、轉車站同埋纜車站，呢個係地鐵站，中間嗰層得2格高嘅係轉車站，之後最頂咧係纜車站。好，就係咁啫。今集嘅地鐵站介紹，地鐵站2咧就去到呢度。拜拜。